大家好！10月29號嘅呢個99重陽節啦吓，咁係啦，9月初9，咁啊着下呢啲紅色鞋仔咧，突然間咧就閃手好多嘅。呢一個位咧就呢條褲，咁都會有陣時都有好多朋友仔中意着呢啲喇叭褲嚟講咧，呢條係冇得輸嘅吓。咁呢件衫仔咧就假兩件咁樣樣嘅，係啦，線衫非常之靚仔嘅，前邊有個假 V 仔，呢個領係啦，簡簡單單易着嘅，咁有碼分嘅單拿嚟嘅係啦。咁襪仔咧嚟講咧就長期有嘅吓，咁有陣時冇位擺，冇位擺呢隻襪咧超好着嘅係啦。咁仲有呢幾個色係有嘅，可以訂嘅係啦。夏天、冬天有啲朋友仔都係咁着嘅吓，超中意着新鞋，安全第一。